嘛？我都話咗唔使擔心噶啦，你睇架車就知道呢個團夠豪華啦，係嘛？喂，你講咩話？我係話睇架車就知道呢個團認真麻麻，不過坐車唔緊要啦，遷就啲咧。篤。哎，兩位大哥，上車上車，哎，謝。哎呀，留頭位先。借我哋先。不要生氣，不要生氣。哇！呢架車都舊得好慘。兩位，呢兩個位係嗰兩位特別大哥㗎，係請翻落去先啦。點解佢兩個有特別座位㗎？翻落去至講啦。真啊！sorry，快用啲啊！上車。呢兩個人又點搞㗎？點啊？呢兩位係俾咗特別座位費㗎，咁咪可以坐特別位咯，明未？咁就話係港台群星團嚟嘅。係啊。我冇講錯啊！嗱，你哋係香港人，佢哋係台灣人，嗰兩位係阿星，咁咪港台群星咯。我仲以為有林青霞同張艾嘉添。喂，咁你真係捉字蝨啫。啊，我唔知啊，香港我負責，檳城我老友負責嘅，你問佢咯。呢度我交晒俾你。我俾面你香港大佬，振波，冇事。滿啊，坐滿啊。咁我點啊？哎，各位團友到啦！哎，落車！阿肥仔，我幫你落嚟。唔該你啊！嗰邊，快啲啦！嚟。哎，各位，呢間房就係你哋噶啦，你哋早啲唞啦，聽日早起身啊！喂，咩啊？你又話有桑拿嘅，桑拿床下底。夜晚冇噶，晏晝12點至2點，閂冚晒啲窗啊，仲興過焗桑拿啦！喂，咁咪即係分明勾人啦！呢次日本謀人子啊！你間咩死人房點瞓？中。哇！有鹹魚啊！養魚係鹹魚啊嘛！驚小，散翻埋佢啦。啊喂，你估呢個冷氣係真嘅定係畫嘅嗱？嘿，開下咪知咯，你使死啊！喂，差啲使死啊！咁樣噴晚晚都唔使瞓。喂，你快啲熄咗佢先啦！我熄咗佢啊！啦！喂，唔好講咁多啊，坐成日車唞先啦，快啲啊！點啊？你瞓邊度啊？喂，準備好歌舞未啊？咩歌舞啊？呢個團話明晚表演歌舞噶嘛，今晚你哋表演，聽晚就台灣佬。我哋輪流表演歌舞，你都傻噶你？戇居，冇所謂，一人俾100蚊我代替你哋表演。唱咩？唔俾就表演啦。俾，我俾500蚊添嚇，我寫張 check 俾你。快啲啊！誒，喂，又話有啲兒童不宜嘅神秘節目嘅。係啊，帶你睇煙貓啦。煙貓？係啊，兒童不宜噶，香港冇得睇噶。嗱，大佬500蚊，唔該，我哋今日邊度都唔使去啦嚇，唔該你，早唞。喂，轉死性啊！有搞錯，俾5嚿水銀。呢啲傻嘅，我張係期票嚟噶嘛，個日子寫1997嘅。今晚。朋友 Now you two stay here。喂，咩啊？整2個星入你呢間房，我哋噶嘛？你住晒咩？3圍一張床啊，早啲瞓，聽日6點 morning call，知唔知啊 ？OK。哎呀！喂，咁我點啊？哎呀！朋友，哎呀，朋友啊，你要做得白淨嘅個人，衰仔冇義氣。起身啦！
話咩事？個咧就係檳城最有名嘅臥佛啦，外地嘅遊客嚟親檳城啊，都一定走嚟呢度參觀噶喎，因為佢嘅神蹟咧係非常之多嘅。唉，死啊！我2日先食得隻蕉咋，再冇嘢食我死咁。好肚餓啊！唉，有嚟啦，快！顧大師啊！喂，唔好搶啊！你哋會整爛隻雞噶！哇！呢隻叫雞啊？呢隻係本地名菜，叫做垂涎3隻雞，唔係要嚟食，係要嚟睇噶。你能唔能睇清楚啦？我攞走噶啦，輪到隔離嗰位睇。咁幾時至有真嘢食啊？餓死人咩？唉，即刻有！喂，攞啲餸俾佢哋啊！開道！隨便啦，打乞嗤都唔單聲啊！啱晒嘅。乜事奇？乜事奇？幾鑊？唔得嘅喂！黐線啦！喂，兩個邊個話參加呢個旅行團嘅？係你。唉，估唔到我劉定堅喺細搵人笨，卒之都俾人搵翻錢。咁啊話唔埋嘅，話唔定就喺度識到女仔咧。唉，識到都嘥料啦！佢叫我哋一個先唔好帶，連 tips 慳翻，咁點追女仔啊？所以話你啫，追女仔使錢嘅咩？如果俾我夾呢件正啊，1毫子都唔使追俾你睇啊！整蠱做怪都唔知係咩人嚟嘅。公子，等我哋出去查下嘛。好，衝！掘！冇撐！喂，入問阿公啊知？冇問題。啊，公子啊，請休息，喐燈侍候。咩人呢？古古怪怪。喂，記住千祈唔好出聲啊！你一講到嘅嘢都係衰咁嘅。總之扮 call 扮到底。估得好耐啫喎。誒，點望下白雲，望下青天，好陶醉咪得咯。陶醉？哇！佢有3個跟班跟住噶喎，我諗梗係好有錢頂啦。睇佢哋疏疏地啊，有錢都冇用啦。唔係啊，睇佢哋幾得意啊！啊，有人發姣發燈啊！哈，你唔係啊？你去做機婆啦？算啦，咪整色整水啦。等我去幫你做下王婆啦。誒，唔好埋嚟住企定，手伸，係手伸。做咩啫？我嚟拜候你哋公子咋？對唔住啊，小姐，係佢要守你身啫啊，因為我哋公子係太多錢，佢成日驚住佢阿叔會謀財害命。行開！佢做咩？佢啞噶？係呢叫聽不到啲說話。我公爺喺英國學默劇嘅，佢唔係咁輕易同人講嘢，佢就係中意做默劇嚟表達自己嘅。咁佢頭先講咩啊？哦，佢話佢嚟咗呢度疏乎咗2日。
次我明啦。嗱，嗰個就我朋友東東，我就蚊枝，你約我哋一齊食飯咧，係咪咧？哈！你真係聰明啦。係，我叫交通燈，佢又要劉定堅，因為公子黃日發，我話識唔識一把啊？咁又冇咁衰。你叫咩名啊？唔准笑，唔笑咪唔笑咯。唔係啊，小姐。我哋喺隔籬酒店嘅總統套房住。哦。今晚見啦。好熱啊！喂，東東、蚊枝，你兩個去邊度嚟啊？咁遲先至翻嚟，你知唔知啊？成組人等緊你哋拍電視廣告噶，快啲換衫啦，嗱嗱聲出去，快啲啊！死蛇爛鱔咁嘅樣，出去啦，小心啲啊！你哋成身都係人哋贊助噶，整爛少少啊，賣身你哋都唔得掂啊！喂喂，慢慢坐啊，慢慢坐啊！你兩個件衫好值錢噶，唔洗得，唔燙得，唔折得，9萬幾銀噶。喂喂，你鑽石戒指啊，唔好揩花佢啊，90幾萬噶。印住啲蠟滴水落去鑽石鈪入邊啊吓，好貴噶，30幾萬噶，賠死你啊！咁即係點啊，監護人小姐？你叫我 angry 得啦。我而家唔慌唔 angry 啦，咩帝王享受30天，咩都係人贊助嘅，想坐又唔得，想瞓又唔得，想食嘢又話我儀態盡失，想劈炮又顧到我褲甩，嘈啦！你哋兩個同我哋公司簽咗合約嘅，喺30日之內要絕對服從監護人嘅說話，同埋1日要拍3次廣告運翻去香港放嘅，知唔知啊？呢次真係苦過弟弟30天啊！你講俾自己聽好啦，如果唔係我告你毀謗噶。我哋不如拍啦好嘛？嗨，你好，我係參加帝王享受30天嘅董曼玉。我哋享受緊嘅帝王套餐係由阿里吉打餐廳贊助，阿里吉打人間美味，食到你舐舐脷，攰死人啊！喂，我係交通燈啊，你係蚊枝啊，東東啊？啊，你揾我哋兩位小姐啊，等陣啦。交通燈啊，喂，我係東東啊。哦，我公司想請你兩位落嚟泳池邊賞月啊。好啊好啊，我哋5分鐘之後到啊，拜拜。喂，好鬼肚餓啊，一啲嘢都未食過。而家知道浪漫頂唔到肚餓咧，自己揞錢食過啦。哇，喂，你發達啦！係啊，點啊點啊，咁點啊？都話叫你唔好出聲啦，話極你都唔聽嘅，你出聲碎梗噶。點 Q 樣啫？誒，呢度幾好啊，不如就坐喺呢度咯。好啊。佢哋做咩啫？哦，我公子話今晚嘅月色好浪漫咁話。咁佢做得幾好喎，啲默劇。佢唔係好叻啫，我哋兩個做默劇估戲名仲叻啊！係啊，係咩？做俾我睇下。你企喺中間先。我哋做套埃及妖后。妖后。好啊。預備好未？我哋做啦嘛。咁妖后。妖后。喂，幫忙啊！哎呀，唔屬於你後邊啊，點叫做妖后啊？係啊。你攞個搵笨嘅，快仔，你做啊！係啦係啦。公子啊，做你最拿手嗰套。得嘅，嗱，嗰邊有個台，一於過去做啦。嗱，好啦，而家開始啦吓。有一個滿懷大志嘅青年，佢上咗白粉嘅，佢食白粉食到好窮好窮。點知又遇間狂風暴雨，吹到佢行路打倒騰。於是佢諗下，真係想死咗佢。但係佢諗下又唔係好想死，又想死，又唔係好想死，又想死，又唔係好想死，又想死，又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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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死，又想死。到我。不過唔使驚。突然聽到一把聲，嗰把聲叫佢揾翻佢嘅舊愛人喎，於是佢就去揾啦。哇！突然間見到佢舊愛人已變咗個肥婆，而且仲有臭狐添。佢仲話可以借錢俾佢，不過要佢獻身喎。等我嚟啦！而家呢個後生仔嘅心情咧係又開心、又痛苦、又興奮、又高興、又鹹濕。
好鹹濕，非常之鹹濕，仲有嗰種唔同嘅情緒喺佢身體裏邊衝擊、衝擊，再衝擊，最後衝擊，卒之佢決絕呢個女人啦，卒之佢決絕呢個女人，但係呢個女人都係你嚟啦。由我，點知個女人好狼毒，揾人去打跛佢右手同埋左腳，咁佢有一隻手同埋一隻腳跛咗咯，咁點算咧？於是佢用單腳跳下跳下，咁我揾個兇手用隻左手嚟打個兇手，點知左手又跛埋，咁最後冇辦法啦，佢又想用唔跛嗰隻腳踢死個兇手。做叫死人咩？影帝都死啦，都話唔好出聲啦，謝幕啦。好嘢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做得好好喎，夜啦，我哋翻上房啦。咁早？咁早？早。唉，你封冇係紙咩？聽朝打電話俾我啦。好似唔過電嘅。我已經墮入愛河啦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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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啊。